好，到29蚊台朋友啦。嗱，頭先就睇完呢個 deposit rate 啦吓，咁我而家咧就睇下 loan rate 咯。OK，呢個就係 loan rate 啦。嗱，一睇 loan rate 咧就好大分別啦。OK，正就呢個先吓。嗱，loan rate 呢個就係 loan rate，呢個 deposit rate。你睇下，嗱啲投行啊點樣賺錢咧？嗱，你擺存款就4厘4八一個月。loan rate 就5厘63一個月，嗱而家 loan rate 都5厘63一個禮拜咯，都幾貴喎，5厘63。OK，咁不如睇一睇一年啦，嗱呢個一個禮拜，一個禮拜呢度冇，一個月啦，一個月咧你 deposit 美元就4厘53，一個月咧 loan rate 就5厘68啊，咁呢個一個月嘅 bill 咧。就得4厘58嗱，4厘58就 match 住呢個啦，個 deposit rate 啦。但係咧個 loan rate 就5厘68嗱，即係話咧嗱，如果你純粹睇呢3幅圖咧，呢個就係你可以咁講，你如果做存款就咁多，你借錢就要俾咗利率，呢啲就係你買翻啲國債就收幾多息。OK， 咁而家就係講啦，嗱你。而家呢個美元最低嘅利率，你能夠攞到分定咧，都要5厘63。咁有冇一個投資呢啲咁嘅 deposit？有冇一個任何嘅投資級別俾到5厘63你啊？冇喎。咁你再睇國債有冇啊？冇喎。即係話我而家拆咗啲短錢翻嚟咧，係如果想買一啲係好穩陣嘅嘢咧，係做唔到任何一個年期一個年期嘅一個可以咁講冇乜風險或低風險嘅投資係冇嘅，因為我冇一個回報係高過我呢個 cost of funding，就係5厘63呢個最低噶啦美元。即係我唔好講 FX 個 currency risk， 我係講純粹我借美元做翻啲美元一啲穩陣嘅投資，咁冇一個年期可以俾到個投資我咧係賺到錢嘅。咁而家就係咁講啦，嗱。因為呢啲係俾我哋呢啲普通客噶嘛，咁大客係點咧？大客可以最叻啦，最叻不如咁講啦，我直情 Fed Fund Rate 而家 Fed Fund Rate 係4厘58啊嘛。如果係4厘58嘅話，我有冇咩投資？即係我而家我而家係一個好大嘅基金，有一間有。聯邦儲備局話：我俾錢你做投資啦。咁聯邦基金利率最少嘅成本係幾多啊？就係4厘58，即係冇人攞到嘅根本呢個 loan rate。咁4厘58有冇一啲投資你係賺到錢咧？喺呢度有，你要做到2個月或者做呢個3個月咧，你係有正回報嘅呢個存款。如果你去到國債方面咧，有4厘58咧。1、2、3、4、5嗱，一路去到2年都有正回報嘅，因為呢啲全部高過4厘58嚇。我係講你係一個好大客喎，好大，大到好似聯邦儲備局，你同聯邦儲備局攞翻先有4厘58喎，否則嘅話你都係攞緊啲嗱呢個係俾街客5厘63啊一個禮拜，咁你係大啲嘅客啦，咁5厘13啦，好嘛？咁5厘13有冇咧？都有5厘13，都冇喎，5厘13冇喎，冇一個年期係可以俾到5厘13或以上嘅回報你嘅。咁我就係咁講咧，就係話俾你聽，而家咧嗰啲 pension fund 啊，啲退休基金啊、養老金啊、教師基金係好難做任何嘅投資，如果佢哋要槓桿嘅話。咁其實咧，而家就不適合做槓桿投資，即係所有投資都係咧，係盡量係要將個 cost of fund 咧係減少，唔好借咁多錢啊。因為點解咧？借貸成本太貴，你借美元做翻美元太貴，係咧回唔到本啊，同埋風險好高。你5厘63 cost of fund 嚟到投資翻呢啲咁樣嘅債券，以前就好易噶嘛，我借一個。譬如正常環境，當 cost of fund 係4厘啊，條 U 級係正常嗰時，即係咁樣高息長年期係高息過短年期嘅話咧，我借一個短年期嘅利率可能係4厘，
跟住買一個30年長債，可能有6厘，咁我就息差2厘，咁好易賺噶嘛嚇。咁而家就唔係啦，我根本我借咗啲錢翻嚟，係冇一個投資咧，我係咧係好安心咁擺落去，而有一個 intrinsic 啊潛在性嘅回報，就係純粹我講息率方面嘅回報先啊。因為呢個息率嘅回報係好重要㗎。你對於呢啲咁嘅基金、長啲養老基金嗰啲，因為你息率回報就係一個 intrinsic value of 呢個 investment 啊，個隱含性嘅回報率。如果你隱含性嘅回報率咧都高過你嘅借貸成本確分定咧，呢一個咧先至係應該係考慮之列嘅啊。如果你做槓桿嘅話，否則嘅話咧，你不如純粹就係將你自己筆錢咧擺落呢啲咁樣嘅，即係話我唔 leverage 啊，純粹做呢啲咁樣嘅 bill 啊，就算啦，就唔好 leverage。一 leverage 嘅話咧，一定要 justify 到你呢個 risk 有幾多。好啦，你睇睇啦，高過短嗱呢個就係 deposit rate 嘛，呢個係呢個係 cost of fund 啊嘛，高1厘2下呢個。咁譬如3個月點啊？6厘，3個月6厘，亦都係高1厘2嘅啊。3個月1厘嗱，1年就6厘69咯喎。嗱，你睇呢條 yield curve 啊，你借錢咧越長線就越貴嘅喎。嗱，你睇下好唔同嘅喎。嗱，你睇睇係咪好唔 fair 啊？你覺得點解我借長錢會越嚟越貴，而我買短呢個12個月都唔係喎，好 fair 喎。如果你翻1年嘅話咧，嗱，如果你睇清楚嘅話，真係好 fair 啊！嗱，由1個禮拜借錢借到1年，係一路升緊息。如果你存款咧1個月借到1年咧，個息口都係上升嘅，5厘1啊。OK，咁你睇1蚊吧，1蚊個標係4厘58啊嘛，係咪先？4厘58 ，OK，咁呢1個蚊嘅借錢係幾多啊？5厘68，呢個減呢個咧，即係高過1厘1。咁12個月啦，6厘69，高過呢個1厘半喎。嗱，1年借嘅長錢係要付出6厘69，而你回報咧得5厘1，即係咧息差係厘半至厘6，但係1個月咧息差係幾多啊？5厘68，1厘1啫喎。嗱，如果純粹睇呢一幅圖咧，我就覺得只係話俾我哋聽咧，未來1年嘅息率咧都係繼續係向上嘅啊。而咁大家睇到咧，如果你睇純粹借貸嘅方面咧，你睇到咧喺1年之後咧，嗰個息率咧係相差1厘嘅，一個禮拜同1年咧係升到相差成1厘息嘅。咁如果1個月嗰個咧都係1厘息嘅啊，嗱睇睇啦，嗱借貸1個月同1年相差1厘息，呢個咧1個月同1年咧嗰個回報咧係冇1厘息，得50點子嘅啫。國債方面咁你哋睇到咧，就其實講真一句不如睇埋另外一間1年嗰個回報啊，1年呢個回報睇下幾多先？1年美元回報幾多咧？1年美元回報都係4厘9啫喎，4厘9啫喎，咁相差呢度都係得42滴啫，同1個月42滴，但係呢度咧就唔係42滴咯，呢度生69滴喎，呢度1個月5厘68同5厘69，大家睇睇啦，呢個1年同1個月呢度相差係1厘息，呢度相差幾多啊？呢度相差係0.5到啫喎，咁即係話借貸成本咧，話俾你聽加息嘅情況係十分之猛，而存款嗰度咧就投行食得好多啦，因為點解咧？你存1年只不過高1個月咧係50點子，但係你借錢咧1個月咧同1年咧就相差1厘息咁咪又好聽落係咪好似有啲唔係好 fair 咁樣咧？點解我存1年即係多得息率多咗咁少，但係我借1年咧多咗咁多咧？嗱，咁即係講一句，純粹睇呢個圖咧，你又冇乜理由去借1年錢。你如果借就借1個禮拜啦。
但係咁咧就係如果每一次加息嘅話，你都直接加上去，咁呢個會唔會係一路咁加上，或者係更加多咧？就唔知。但係好明顯咧，就係咧呢度嘅息率係貴過呢度好多。咁如果純粹睇呢幅圖咧，真係好難諗到我會借一年嘅6厘69嘅美元嚟到做投資喎。因為我而家借6厘69，我即係話呢一年呢個回報啊，呢個投資一定要回報到7厘息俾我先至係值得做呢個1年嘅借貸喎。好啦，嗱咁睇，好啊，唔借美元，咁啊再借咩咧？梗係借 yen 啦。嗱 yen 就十分之平啦，long rate 0.86、0.86、0.86，全部0.86 yen 咧，1厘息都唔夠。所以 yen 咧，如果你去做 long 咧，就而家都仲係最佳嘅 funding currency 啊，因為你睇全部嘅息口都同佢相差成6倍至5倍㗎，0.94。嗱呢度最正都係 Euro 啦，4.91厘呢一年，一個禮拜2.88厘。嗱咁你話 funding currency 咧，最重要都係 yen， 即係最平啊嘛。第二個就係 Euro 2.88厘啦，第三個就 Hong Kong Dollar。咁所以港元就咁弱咯。港元弱嘅原因就係因為你 long rate 都咁長。我借咗港元3.71厘，我掉翻做美元存款有幾多啊？4.9厘一年。嗱，我借港紙借一個禮拜，跟住買美元收4.9厘，純利係微二。但係 given that 一定有 condition 就係呢一個息率唔可以繼續上。嗱，如果香港加息嘅話，呢個就有上嘅話咧，咁咧你就大鑊啦嚇。咁有幾多 buffer 咧？就有0.2嘅 buffer， 1.2嘅 buffer。咁加埋仲有聯繫匯率。嗱，聯繫匯率咧7.75至7.85咧，大約就有1點，睇先，呢個係大約7.851.2%息差，即係1.2%啊，可以輸1.2%。如果你7.85做沽港元，而港元升值到7.75，你係會輸咗1.2嘅，即係話潛在啊港元你會輸錢。如果港元升值嘅話，你係輸1.2嘅又港元冇 impact 到就係輸1.2，最多就輸1.2，因為呢個係聯繫匯率啊嘛，由7.85升到7.5，即係輸1.2。跟住如果呢個息率喺度唔變嘅話咧，呢一個一路成年都3.71美元，你做一年4.9厘，你咧就首先賺1.2息差。跟住如果港元係維持而家嘅位咧，你係賺1.2。如果港元升到7.75咧，你就打個和。嗱，係咪？但係如果 unpeg 嘅話咧，就唔係啦，就唔知乜事啦。呢個就唔知啦。嗱，仲有點可以輸錢咧？就係港元利率抽上嘅，因為你借一個月一個禮拜啊嘛。你借如果一路呢個港元利率升超過4.9厘嘅話咧，一個禮拜嘅息率咧，咁你就輸錢噶咯。跟住，因為點解咧？個息冇咗個息差優勢咯。如果港元係升到6厘嘅話咧，你每次 renew 你個 loan 咧，你都係蝕1.1厘喎，因為6厘同4.9厘相差1.1厘啊嘛。好啦，咁你借翻港元一年就點咧？5.91厘擺入美元4.9厘，即輸1厘。咁你如果你係做呢個咁嘅操作咧，就係唯一一樣係賭聯繫匯率咧係會崩潰，先至會做，否則就冇得做嘅，亦都係點解咧？因為輸硬嘅你借港元一年5.91厘跟住買美元擺入美元度仲4.9厘，係咪輸硬1厘啦？咁當然你如果 long 1年嘅港元咧，你就冇利率風險啦，因為你鎖咗1年嘅息口嘛。呢個但係你都鎖住1年啊嘛。咁所以咧，如果你咁樣做咧，就係輸硬1%。唯一一樣嘅賭就係聯繫匯率有問題嘅啫，否則嘅話咧就冇乜理由做呢樣嘢嘅。大家明唔明白啊？好多謝各位啊！